好廣東話語五音四。咁之前嗰三篇咧就啲好比較學術啲嘅話題啦，咁就比較悶啲。如果你聽晒之前嗰三篇咧，咁啊真係辛苦你啊！咁而家講啲輕鬆啲嘅話題，即係例如政治啊，咁咧就姓名學。咁首先講下姓名學嘅基本概念先啦。咁嗱，首先一物一太極，你唔好覺得個名就會咩都算到，咩都睇到，同埋咩都影響到，咁就世事咧就冇咁順嘅。咁你一物一太極，你一個人你有條命啦，你有風水啦，你會有你六親關係啦，你做唔同嘅工作啦，你個人品會唔同，你處事方法唔同啦。咁你着衫顏色會唔同啦，你又可能會搬遷過去其他地方啦。咁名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嚟嘅，咁就對於有啲人影響大，有啲人影響細嘅。因為嗱，你首先你個名，如果你個名冇人知、冇人寫、冇人讀出嚟咧，咁其實就等於冇嘅，咁冇影響嘅。即係你買咗件衫，跟住你擺喺個衣櫃度，咁嗰件衫唔會令你靚噶嘛。即係當嗰件衫靚先啦。即係你買啲胭脂水粉，跟住你擺喺個櫃桶度，你唔搽嘅話，佢唔會令你靚噶嘛。即係當然佢可能會令你醜啦嚇，即係睇你化妝嘅技巧啦。即係其實個名就一樣嘅。而家講個音啊嘛，個音就係話你有冇人讀你個名先，即係同埋佢係咪用廣東話先。如果佢用國語就唔同噶咯喎。咁所以有啲人可能佢以前譬如阿成成嗰啲，佢去咗台灣先發，可能佢個名係用國語讀先好啊，就唔知啊，我未研究到。咁就越多人讀你個名咧，咁你個名個音咧就對你影響越大啦。咁所以咧比較明顯會有影響嘅就係政客同埋明星，因為你一般人咧，其實如果喺香港啦，咁我見到。其實好少人會讀你三個字嘅中文名噶嘛，即係通常人哋有個花名或者你或者叫英文名噶嘛，即係其實英文名都有五音嘅，一樣可以睇到嘅，即係其實都係個方法啫嘛。咁但係嗰啲太複雜唔講住，我哋講咗中文先。咁就嗱，因為個名就係讀出嚟噶嘛，喺表面噶嘛，就唔係你八字或者你風水嗰啲啊嘛。所以其實佢能夠刻印嘅咧，主要就喺你嘅名聲同埋公眾形象嗰方面嘅。就你唔好妄想佢會影響到你財運或者官運嗰啲咯。但係如果你一個明星，就係你公眾形象就影響你揾錢噶嘛。咁所以佢當然佢嗰種情況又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嗱。而咁既然係五行啦，咁就簡單啲，我哋先當係配合個八字嘅喜忌嚟睇先啦。咁好啦，嗱，咁我哋睇啲例子啦。咁我哋梗係睇下啲成日個名會有人讀出嚟嘅例子啦，例如阿梁生啦。咁啦，嗱，梁生呢個八字咧。佢如果淨係睇呢三處咧，其實就未。如果你用而家嘅方法睇咧，就未必覺得佢身旺嘅。但係嗱，佢呢個係陽男，佢順行啊嘛。咁佢跟住即係話主要就係行咗水木運啦。佢中年青年，咁佢係嗰陣時佢發噶嘛。咁照計就，如果八字係準嘅話，就冇理由身弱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應該係身旺用水木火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當係咁先啦，即係我哋唔好糾纏喺啲即係八字嗰啲身旺轉衰，轉唔轉都衰嗰啲問題先啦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咯喎。咁佢自己個名就係震，就係即係嗱，你係嗱，我哋試下啦，震就係你個脷尖頂住，跟住有啲時聲自然咁樣出嚟噶嘛。
咁就金音啦。個英字咧就係 YING，個 Y 字其實係個即係所謂嘅假嘅聲母啦，其實淨係個 N 英咁樣噶嘛。咁就係個元音，所以土音。咁兩個都幾。咁我自己覺得佢係曝光增加嗰陣時，佢民意係下跌嘅喎。佢潛水一排咧，冇乜人講佢咧，佢民意回升喎。咁係真係多人讀佢個名嗰陣時，佢個公眾形象低喎。咁又好似得得地喎，係嘛？嗱咁咧，我呢個拼音咧就會同嗱，因為個個都話佢 CY 嘛，佢自己都叫自己 CY，咁就同嗰個拼音唔同，因為嗰個拼音係另一種羅馬拼音嚟嘅。咁我就係用咗印刷版嘅粵音韻會嘅拼音方式嘅。咁就其他嗰啲都係相同嘅，咁但係你明白就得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表達方式嚟嘅啫。咁我哋睇下其他嗱，清怡其實一樣嘅喎，佢又係金同埋土嘅，咁兩個都係己喎。咁佢太太對佢公眾形象，我諗你唔會覺得係有正面影響啦，係嘛？嗱，但係你話佢太太對佢其他嘢影響係正面定負面咧？咁我又唔敢講喎，因為佢好明顯係結咗婚之後咧，佢嗰個財方面咧係轉好嘅，即係佢係爬升得好快嘅。佢結咗婚之後，咁佢喺五行嚟講，其實佢財都係喜用嚟噶嘛，咁所以佢唔係話分毫不利喎，但係佢只係呢個人個名就斜住佢，咁佢所以呢個人個名成日係讀出嚟嗰陣時咧，咁就會斜到佢咁解嘅喎，咁啊斜到佢喺公眾形象方面嗰啲嘢啫。嗱，咁佢就佢對佢冇一啲具體嘅影響嘅喎。咁嗱，提多個啊，嗱齊欣呢個都係一樣嘅。咁佢啲仔女嗰啲名咧就佢自己改嘅啫。咁就但係咧。其實佢係三個都改埋一樣嘅，都係金同埋土嘅。其他仲有個仔就係唔係全欣，同埋細嗰個女我唔係好記得。都係呢個組合嘅喎。咁嗱，咁你話點解淨係呢個有影響咧？咁呢個名多人讀啊嘛，出咗嚟咁咪個影響係唔好咯。咁其他嗰啲人。其他嗰兩個佢嗰啲名冇讀出嚟，咁咪冇影響咯，咪就係咁咯。咁嗱，睇下其他嗰啲。咁玉成咁就調轉啦。呢個就係土金，咁都係兩個都係忌神嚟嘅。咁主席咁嗰陣選舉嗰陣時，佢講咗啲嘢噶嘛。咁你哋自己睇翻上網啊。咁點睇都唔覺得主席對佢係有咩？即係名聲上邊有正面嘅影響啦，就係咁破壞又有少少咁啦，咁即係都係似唔係幾好。好啦，嗱睇翻個好嘅嗱，咁嗱我今日講呢樣嘢咧就有少少捉蟲啦，因為高永文琴日就瀨嘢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即係整體嚟講啦。咁佢可以話係佢個班底之中咧，係最幫到佢增添人氣嘅。咁嗱，你睇下嗱，永係 W 啊嘛，即係你個口係圓咗先，咁你發個音咧，你覺得口唇少少震噶嘛？咁就永都係語音啦。個文就合口噶嘛，合口開嗰啲咧就都係語音都係水啊嘛。咁兩個都係起喎。嗱，咁係咪好震咧？呢個思燕嗱，呢個名其實就有少少特別嘅，咁我聽講多少少啦。嗱，你見到嗱，呢個就係田啦，心就係屬於火啦，呢個就係土度啦，呢啲係火啦，同埋個嫣然嗰個嫣字其實都係比較屬火啦，呢啲即係正畫嗰啲都係火啦。咁所以呢個木咧，其實就係火土。即係呢個名咧，個字形咧就係火土字形。咁我諗同佢改名嗰個人咧，佢就唔知道。咁就佢冇可能佢冇留意個音咧就係金土嘅。
因為佢呢個名係拉尾先改，佢原本唔係叫呢個名。咁就其實阿思燕 BB 咧，其實就好少講 CY 啲嘢嘅。不過佢有陣時都令到佢好似有少少尷尬嗰啲啦。咁佢例如去即係或者咁講啦，即係其實佢對成個建制陣營其實都係有少少負面影響噶嘛。即係佢雖然佢想幫佢，但係佢係有少少幫倒忙咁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對佢有少少不利。即係至少唔係好嘢先啦。咁我嗱呢個係周邊啲啦，跟住嗰個都係周邊啲噶啦。睇到個阿慢必咁啊，咁慢必就兩個字都係合口噶嘛，咁即係水啦。咁佢就兩個都係個喜神嚟。咁雖然咧，咁阿慢必就係人力噶啦。咁我相信即係如果你唔識分人民力量、熱血公民同埋社民連咧，咁都唔緊要嘅。咁基本上佢都係一啲倒梁嘅力量啦。但係佢倒梁嗰個力量咧，其實就唔係點講咧？其實好似冇乜力咁噶嘛。即係佢都話佢唔到，即係反而係其他嗰啲，即係佢啲屋企人啊，對佢個創傷咧係仲大噶嘛。咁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其實叫陳志全嘅人咧，就即係叫佢做陳志全嘅人就好少啦。通常佢啲 friend 叫佢做慢必噶嘛。咁咪變咗影響咗佢嗰個力量係去咗去喜神嗰邊咯。咁咪變咗對佢冇乜壞影響。咁但係如果佢叫翻陳志全咧就唔同喎，因為志全兩個字都係金星喎。咁啊對佢係忌神嚟嘅喎。嗱，咁亦都可以睇到嘅就係、其實唔係話個名離佢個人就會幫佢嘅，不過只係講緊話對佢嗰個影響力大唔大，尤其是即係喺個明星方面嘅影響力。咁就大家再睇下啦。咁或者一下嗱，因為香港咧其實就唔係咁多政治新聞，所以其他嗰啲咧就唔係咁。即係佢啲人嗰啲名比少喺新聞上面讀出嚟咧，咁嗰啲就冇咩好睇嘅。即係或者個影響力唔係咁大。咁或者我第時咧就睇下明星嗰啲我睇到啲咩，因為明星嗰啲咧我就唔係幾熟嘅，因為我真唔好留意娛樂新聞，咁啊而家留意下啦。咁就講住咁多先。